灣絕對係一個福地嚟嘅，因為我哋嗰個緯度咧應該係沙漠嚟嘅，但係咧因為咧嗰個地形問題咧，我哋出現咗季候風咧帶來雨水，可以養得起咧農業。然後我哋個位置咧海邊，所以咧係可以養得起漁業，而因漁耕農咧係一個有嘢食嘅地方咧，所以香港係一個宜居嘅地方嚟嘅。然後我哋又位於呢個珠江口呢個位咧，鹹淡水啲交界，所以咧我哋一帶嗰啲生態咧好特別嘅，就變咗多元化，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。從地理嘅位置嚟講咧，我哋喺東亞呢個位咧就係喺日本同埋新加坡中間。所以咧，如果講海運啊、空運咧，都係一個好適中嘅位置咧，將啲嘢轉嚟轉去。所以我哋呢個空港、海港咧，係一個天然俾我哋好好嘅條件。因此，我哋香港呢笪地方咧，又可以養得起人，又可以養得起貿易，所以係一個能夠宜居同埋能夠生存嘅，俾香港人一個好好嘅有利條件嘅地方。